今日我要同你講乜嘢啊？有3種人係好艱難發達噶，邊3種人呢 ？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謝安師傅，今日我又要同你分享下邊3種人係好艱難發達噶。你哋注意睇你哋身邊嘅朋友，有錢嘅朋友，佢哋會唔會做呢3樣嘢？就係日日韌腳嘅人啦，點樣韌腳啊、搖腳啊、震腳啊，或者係韌腳嘅人，人哋都要講啦，樹搖葉落，人搖福薄，知唔知啊？所以點解韌腳嘅人係唔好咧？因為你韌下韌下韌下，人哋見到人哋見到你唔好睇，講嘢人哋睇到你，唔知信唔信得過咁韌下韌下，都唔知似乜嘢。仲有一樣嘢就係最重要嘅係財運都會走啦，離開你啦，知唔知啊？咁第2種人係邊種人咧？就係唉聲嘆氣嘅人啦。日日唉又一日啦，唉係唔好噶，記得冇做呢2種人。仲有一個係最重要啊！記得啦，呢1種人就係日日咩啊？日日話自己窮嘅人啊，財神係唔會揾呢種人噶。所以你哋要記得，唔好日日話自己窮，可以講我嘅錢唔夠人多，可以過得去啦，咁樣就冇問題啊！記得，唔好話自己日日好窮，我好窮啊！我呢個月又窮，上個月又窮，日日都窮。咁咪窮咯，所以呢啲負能量係你哋要知道乜嘢係應該要日日喺你嘅口邊日日講，乜嘢係唔需要講。呢啲日日話自己窮嘅人，就千祈唔好日日話自己窮啦。所以記得，你哋千祈唔好做呢3種人啊！尤其是如果你身邊朋友係呢3種人嘅，share 俾你睇一睇啦。OK，拜。